我哋嚟到呢個重慶 Mansion， 重慶 Mansion 有呢個巴基斯坦嘅鋪頭 Bismillah Kebab BFC 啊，呢個係行啦，呢個係我哋成日嚟食嘅，呢個都係有好多嘢食㗎，有 fumus 啦，有 pizza 啦，有 chicken pizza， 有 curry 啦，好多嘢食㗎，呢間就係我哋成日嚟食嘅，因為呢個係我老公佢識人，係啊，但係佢有呢個 VIP room， 冇人嘅。好多嘢食㗎，都係烤肉啊、咖喱飯啊、薄餅啊，佢多咗啲新嘢喎，比起之前係多咗啲圖片咯，佢嘢飲都多咗。我自己就會推介 Kebab Roll， 因為我覺得係咁食過咁多個地方，我覺得佢係最好味嘅喺呢一度 Kebab Roll。仲有 chicken tikka 呢啲 kebab 啊，哦呢個我哋唔可以買到啊！你知唔知啊？呢個咧 kebab 咧，嗰啲 frozen food 都有啊！呢個full tandoori chicken。哦，係啦，就呢個多咗呢個 lamb leg with soup， 呢個好似係新嘅。呢啲 burger 都好食嘅。係咯，我嗌咗啲咩咧 ？Chicken samosa、mango lassi， 同埋呢個 chicken kebab roll。今日又係係得我一個人食嘢，因為我做完嘢啦，跟住咧就好肚餓啦，咁所以咧就我食啦。我老公已經食咗啦，佢之前已經係啦，同埋呢個薯條食咗呢個先啦。有啲腍咗喎個皮，但個味道暫時係 OK 嘅，因為佢呢個形狀係好得意㗎，咁樣嘅，唔同平時嗰啲咁樣，好似個粽形咁樣嘅。呢啲 sauce 就必點㗎啦，呢個就係蒜蓉醬啦，呢個就有少少芫茜味嘅呢個。呢個綠色咧，綠色係點羊肉係好正嘅，好好食㗎，再 match。咁有茄汁啦，仲有呢個辣㗎啦，咁我就好少點嘅。通常我點綠色同埋白色，我覺得如果佢再炸一炸咧，會好味啲。一個皮好似腍咗咁啊！有啲餡料咧，個雞肉咧都好夠味嘅，佢又唔係好辣嘅，又唔係太鹹啦。佢有啲雞肉啦，有啲豆啊，青豆，好似有鷹嘴豆喺入邊添。呢個咧，佢因為佢有鷹嘴豆喺入邊咧，所以個感覺咧有啲似食粽嘅感覺啊！嗰個味道啊，入邊呢個餡啊都好味喎。呢個咧你唔點醬都好好食㗎啦。呢個 mango lassi 咧，咁當然冇屋企自己用新鮮芒果打咁好味咁 fresh 啦，但係都 OK 嘅。因為咧，如果喺啲餐廳度飲咧，佢應該都係用芒果汁加呢個牛奶咁樣打就算㗎啦。到呢個 Kebab roll 啦，咁咧食 Kebab roll 咧嘅技巧咧，其實係冇乜技巧嘅，快啲食咯。你咧食得好有儀態都冇用嘅，因為食到最後佢啲汁都係會流晒出嚟嘅。咁所以就慢慢一啖一啖，唔好諗去整到隻手污糟啦。因為咧出邊都有得洗手嘅，食完洗手就算啦。因為咧你想食到冇咁瀨氣咧，係好難嘅。同埋 Kebab roll 一定要趁熱食啊，凍咗真係唔好食，係一定熱辣辣最好食。佢入邊咧有啲洋葱啦、番茄啦、生菜啦，呢啲配菜必備嘅啦。
嗱，我欣賞佢係佢個醬咧，佢唔加埋咧就唔會好鹹咯。因為有啲鋪頭咧，可能係個雞肉好鹹，加埋一齊成件事就好鹹，好似好重味咁。但係呢個咧佢就啱啱好嘅。咁咧呢個重慶 Mansion 咧，有啲餐廳喺呢個 BFC 係2樓嘅，佢呢度話係1樓喎。咁地下嗰層咧有幾間餐廳咧，鋪頭仔咧已經咧係 close 咗啦。但係咧都有好多找換店喺下邊咯。如果女士咧自己過嚟咧就唔建議，最好同男士一齊過嚟行入嚟食咧最好啊，感覺會安全啲。最好有男士一齊入嚟。其實除咗係安全問題，係少咗好多不必要嘅麻煩咧。咁咧有呢個男士幫你擋晒嗰啲，因為咧我哋喺踏入重慶大廈嘅時候咧，就有好多人同你招手噶啦，話呢度啊呢度啊呢度啊咁樣噶啦。咁所以如果你同男士咧一齊嘅話，佢哋就會收斂啲。呢個我嘅經驗。好難食到好有儀態咁樣食到呢個塔巴撈。今日我就介紹到呢度啊。BFC Bismillah Mashallah Thank you 啦，似我們好好味嘅嘢食，中意我 channel 記得 like share and subscribe 啊 ，thank you。記得加埋我 Instagram 啊，不時有短片出㗎。就要食到最後啦，你拆咗最後一層錫紙就係變咗咁噶啦，都唔知點食好啊！咁樣分開去食，所以一定係會食到好撈教嘅，大家唔使擔心。撈教塔巴，其實我食咗半個已經飽飽地啦，睇嚟又要打包啊，因為真係飽飽地。